大家好，欢迎嚟到我哋好家好网台，我系 Eric。咁今日想同大家讲下一间喺 Unionville Markham 曼锦士嘅独立屋。咁佢个卖价咧就系最近卖咗133万啦。本来个嗌价系99万几，就咪啱啱 under 100万。咁呢间屋有咩特别咧？呢间屋系烧过嘅，吓，同埋都系即系都几即系个 fire damage 咧，就咁睇落去就唔系好。不過佢成間屋咧，即係個原本嘅屋主咧，就已經係拆曬內籠，即係全部啲 drywall 啊，全部啲嘢已經清曬噶啦嚇。咁其實係咪個業主本來諗住想係維修，即係想即係整翻好佢啦，抑或係拆定先，然之後擺上去，可能即係俾啲買家，即係 potential 想買嘅，容易睇到間屋，即係嚟 assess 要整幾多錢咁樣。咁but anyway， 咁個業主就賣咗啦，同埋買家都幾好，即係consider 呢間屋，即係都燒過嚇，同埋係二樓嗰度咧，其實係燒二樓。咁我諗嗰啲 framing， 即係嗰啲 frame 咧，我諗全部喺嗰一忽應該即係嗰啲已經燒焦咗啦，已經嚇，應該係要換噶啦，即係成個 roof 嚇。咁同埋你見到有啲窗嗰啲咧，都係已經係即係冇曬啦嚇，尤其是燒嗰部分嚇。不過一樓咧，即係睇相嚟講咧，就OK 嘅，好似嚇間屋其實都成30几40年啦，差唔多嚇，就喺 Unionville 啦，咁啊一個好區啦。咁個價格嚟講咧，即係平，即係唔係即係平係個意思，即係話一間如果係原本冇事嘅屋咧，如果係133万咧，就係平。不過如果你話係成間屋而家係清空，即係吉曬乜都冇，你又完全差唔多係大裝修嚇，即係啲電啊或者 plumbing， 我諗你如果係已經拆曬咁樣樣，你 might as well 直情係換曬佢啦，即係成間屋咁做嚇。咁即係嗰個價格嚟講，其實我諗都唔會平㗎啦嚇。咁所以業主其實佢係咪特登咁樣拆咗嚟賣啊？抑或係其實本來諗住拆曬呢啲然之後諗住係重，即係唔係重建咧，即係可能或者大裝修啦。如果重建，我成間屋懟冧佢嚇。不過佢而家就係啦，可以睇得到嗱，即係嗰個天花板，即係 second floor 嗰度個 roof 咧，全部燒到淨黑曬嘅嚇。咁所以咧，即係呢啲 frame 一定要拆噶啦，咁同埋可能成個屋頂都要換，即係呢啲 frame 全部嘢咁二樓，同埋有啲位可能即係我而家就係睇相啦，即係會唔會有啲係 structural damage， 可能仲要係即係加建，即係嚟穩固佢嗰個 structure 嚇，咁樣就係咯，要 assess。咁不過都賣得好快，即係幾日就賣咗啦嚇。即係我其實本來都有個客是有興趣去睇下，咁不過本來諗住安排埋個即係個師傅，即係即係啲裝修師傅，咁就睇下即係成個 cost 大約幾多，咁不過都未 book 到啫，咁就已經賣咗啦嚇。不過我佢其實係係咯，即係佢好似有個 bidding war 添啊，好似聽講嚇，聽講係有成之10几个buyer 係 bid。嚟即係睇下邊個價高者得，咁啊，所以都搶到成133万。咁啊，即係嗱，講真，我唔係話真係好，即係知，即係我唔係一個裝修師傅，係可以係好 accurately assess 幾多錢啦。不過個價一定唔會少噶啦，即係你要即係整翻，即係整翻曬呢間屋嚇，即係平極，我諗起碼都要40几万。40几50万嚇，即係最少嚇。咁如果你視乎你係想整到幾靚啦嚇，因為佢其實出邊外牆可能又要，即係你如果你橫掂都係咁整，你可能或者你就直情係整靚佢成間屋啦。咁分分鐘真係仲貴嚇，可能即係去到即係80万咁樣，我唔知啦。即係視乎你係用啲咩料啊，同埋你人工你係自己做啊，即係你自己有個團隊做啊，因為你係揾出面外判出去做嚇。咁所以個 cost 你真係要即係你係要真係計好曬清楚係咪值呢個價啦嚇。因為其實喺直情喺同一條街啊嚇。
今年六月啊七月嗰阵时，其实有两间屋咧都系140几、150几万卖。咁嗰啲咧即系同一条街，不过嗰啲可能或者系细少少啦，不过系净同一个区啦吓。咁同埋里边可能冇装修啦吓。咁、不过呢个就即系净空晒添吓。即系另外嗰两间系即系可能系啲 original condition 即系唔系话即系装修得好靓啦，甚至系冇添。咁嗰啲都系卖140几、150几万。嗰阵时就系六月、七月嗰段时间系同一条街吓，咁啊同一个区又喺 Unionville 吓。不过即系咁讲啦，即系呢间咁同埋而家好似似乎就算你话同区啊呢度呢个区域咧，推翻出嚟 list 嗰啲屋咧，个屋价其实似乎系高啲噶吓，即系未话去翻我哋二月、一月、二月嗰阵时个 peak， 不过就好似冇话即系六七月嗰阵时咧，见到有几个即系嗰啲 transaction， 哇，好似都几抵喎吓。咁暂时咧，即系你啲新盘推出，同埋就算话最近成交咧，可能都要600、700万吓。不过你呢啲就系要 factor 埋，即系佢嗰间屋嗰个大细咧，同埋里边个 condition 啦。咁有啲可能如果装修靓啲咁，呢、这个区最近有一间210万。添吓吓，即系都有啲系卖得都 OK 贵嘅吓，不过就系装修得好靓啊成咯吓。Unionville 即系 Markham 市，即系好似而家系似乎系咪已经见咗底咧？即系某即系如果你话咁样样嚟睇，因为呢啲咁嘅屋多数即系个买家我唔知系咩背景啦。不過你如果係買呢啲屋嘅，多數都係一係投資者或者佢自己係有個即係工程公司或者成嚟，因為你呢個都係一個大嘅 project 嚟嘅，即係你整翻好呢間屋嚇。咁你如果你話係一個普通嘅買家嚟買嚟俾自己住嘅，咁其實哇又要揾間裝修公司，差唔多係要抌一大嚿錢，係差唔多係全間屋係 interior 要重做嘅嚇。咁係咪會一個普通買家會做啲咁嘅？如果你话系投资者嘅话，都系有成十几个 bits 好似吓，咁即系似乎即系个即系佢哋个信心，即系个 market 系咪已经系见咗底啦？咁然之后就去到即系肯去到呢个价嚟 bid 呢间即系烧过嘅即系 fire damage 嘅屋啦吓，咁系咯，咁不过嗱。整個 Markham 其實即係某啲位啦，即係 Unionville 其實真係都好頑強地係個價而家係都幾高嚇，即係 stay 住喺呢度嚇。不過你話譬如第二啲區域啊，譬如好似喺 Brampton 啊，即係 Peel Region 嗰度咧，咁好似就嗰度就逐漸每個月咧都好似係有啲再低啲嘅 transaction， 即係所以就係啦，就係睇個區域啦而家嚇，即係你有啲區係好嘅。咁即系同埋，我觉得就系嗰个 make up of 嗰啲人喺呢个 Markham 啦，即系譬如呢个屋主即系 original 之前嗰个屋主，佢都住咗成好似十几廿年噶啦，呢间屋，咁即系佢唔系话即系爱嚟 flip 嘅，本来咁我谂佢啱啱真系有个呢啲咁嘅 fire 嘅 accident， 咁可能或者。觉得个价或者佢自己唔想整啦，或者费事烦，咁啊卖咗佢算数吓，即系唔系话爱嚟即系 flip 啦，即系呢啲屋吓。咁你譬如有啲某啲地区系多啲，可能系 investor， 尤其是佢哋可能个财力唔系话真系好强嘅，咁你而家咁高息口，咁所以可能唔系令到佢哋会可能抛得快啲。咁你如果系冇人要嘅，冇人接棒嘅，咁你咪焗住要减价咯。啊，咁即系譬如你话另外啲区咁样 show 到系啲即系个跌幅系大嘅，咁就系呢啲原因啦吓。咁啊，系咯，咁如果你话系咪 Markham 即系全部区都系哇，好似可以咁样咁 resilient 咧？咁我就觉得未必系嘅。不过 Unionville 就是其中一个就是很 strong， 好即系好 resilient， 即系可以即系承受呢、这个即系即系嗰个 downturn 啦，即系而家个楼市嘅吓，咁你可以睇得到，即系呢个系一个 good example， 即系一间烧过嘅屋，都有 bidding war， 同埋仲系卖到成130万添吓，咁啊。所以係啊，即係呢個 market， 即係如果你話係即係而家嚟講，咁 who knows， 咁可能或者個息口繼續咁加上去咧，令到就算你話啲好嘅區，即係譬如 Unionville 啊，或者另外嗰啲好 resilient 啊，開始都跌，
咁都有咁嘅可能性吓。不过而家嚟讲，个息口加得咁快，同埋而家咁高咧，都仲有即系咁大嘅 demand on 呢一类型嘅屋咧吓。咁样样咧，即系都讲到，即系 show 到系即系 market Unionville 咧，系即系都好 strong 吓。咁啊，系啦，就系、是。想分享呢单消息俾大家，咁啊系咯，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to 我 YouTube channel 啦 ，download 我哋个 app 喺 Apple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 同埋希望大家可以 like and comment， 多谢大家。